你有冇諗過嗰啲我哋食落去肚覺得好健康嘅植物，其實一啲都唔想俾我哋食咗佢嘅。同動物唔同，植物遇到危險嘅時候唔識得跑，為咗生存，佢哋喺進化嘅過程中發展出一套複雜嘅化學武器系統，專門用嚟警告甚至懲戒嗰啲試圖食佢哋嘅動物。而種子作為植物嘅後代，身上面更加係裝備咗成套生化武器嚟防禦掠食者。今日我哋就嚟睇下健康飲食界嘅幾個寵兒——穀物、豆類同堅果，有邊啲常見嘅生化武器，同埋我哋有咩方法可以中和或者減低呢啲毒素。小麥係最常見嘅穀物之一，麵包、麵條、披薩、餅乾、糕點無處不在。小麥同佢嘅家族成員含有惡名昭彰嘅麩質。由於小麥係主要嘅急性過敏源之一，西方國家嘅法例規定，食品標籤上必須強制標注小麥。我哋大多數人食小麥之後都冇明顯嘅即時反應，就覺得自己冇問題。但係大家要小心，根據哈佛醫學院嘅研究，麩質裡面有一種人體難以完全分解嘅蛋白質 gliadin 麥膠蛋白，佢會觸發身體釋放一種叫做 zonulin 鏈蛋白嘅蛋白質，而呢種 zonulin 蛋白質會令我哋腸道細胞之間嘅連結體 tight junctions 打開，增加腸道嘅通透性。等 gliadin 同其他唔受歡迎嘅小麥蛋白質，甚至其他嘅微生物同埋毒素，輕易咁滲透入去我哋嘅血液裡面。當我哋嘅免疫系統偵察到呢一啲不請自來嘅客人，就會立刻啟動免疫反應，身體開始引發發炎嘅過程。當你一日幾餐都食含有小麥嘅食物，就算你表面上對麩質冇直接嘅過敏反應，你實際上係令身體陷入持續嘅警戒同低度發炎嘅狀態。而今日大家都知道，低度慢性發炎正正係各種亞健康狀態同埋慢性病嘅主因。為咗避開麩質，你可以避開小麥嘅家族，但係你避唔開絕大多數穀物都有嘅 lectin 凝集素。lectin 係植物為咗保護自己同懲戒捕食者嘅精準武器，佢會破壞腸道細胞，直接令細胞死亡，係另一個引致腸瘤嘅元兇。幸好我哋可以通過高溫同長時間烹煮嚟破壞穀物入面嘅 lectin。至於大家常食嘅米，我哋要選擇白米，唔好選糙米，因為米嘅凝集素同埋重金屬主要都集中喺最外層嘅米糠同埋胚芽。磨走咗米糠同胚芽嘅白米反而比較安全。另外一個方法就係天然發酵，利用微生物幫你預先降解、消除大部分嘅麩質同埋凝集素。高溫係破壞唔到麩質，反而可以通過發酵大幅度減少麩質。所以大家若然覺得必須係麵包嘅話，咁酸種麵包 sourdough 係相對安全嘅選擇。接落嚟，我哋講下集中喺穀物麩皮同埋胚芽入面嘅 phytic acid 植酸，佢係專偷礦物質嘅小偷。我哋人體缺乏消化植酸嘅植酸酶，當植酸進入小腸，佢會好似磁石一樣鎖住你嗰餐食入去嘅鋅、鐵、鎂、鈣、銅等等嘅關鍵礦物質，形成唔能夠溶解嘅複合物，直接排出體外。咁就係點解有好多人食大量穀物嘅人，明明食嘅營養係夠嘅，但係身體依然係嚴重缺乏礦物質。植酸非常之耐高溫，所以煮都冇乜作用。要減低植酸，我哋可以用浸泡 soaking、催芽 sprouting 嚟欺騙啲種子，等佢哋以為春天嚟啦，要放低警戒，自行降低個毒性。要記得將浸泡嘅水倒咗去，唔好用嚟煮食。另一個方法就係利用發酵程序，等啲微生物幫我哋瓦解啲植酸，減低對我哋嘅健康影響。穀物係植物為下一代準備嘅能量糧倉，所以穀物入邊高達70至80%都係純澱粉。正如我哋之前有關減肥嗰一集講過，當你咀嚼呢啲純澱粉嗰一刻起，消化系統就已經開始將佢哋拆解，
迅速轉化為純嘅葡萄糖進入血液，令血糖飆升，觸發身體分泌胰島素嚟降低血糖，長期落嚟引致胰島素阻抗，甚至係走向糖尿病。又正如上一集有關牙齒健康裏面提到，咀嚼嘅時候，呢啲澱粉質會被口腔嘅唾液轉化，為口腔入面嘅細菌提供大量原料，形成口腔健康一大威脅。我哋講完穀物，依家嚟睇下豆類。豆類雖然冇麩質，但係佢嘅 lectin 毒素含量好高，例如大豆嘅 lectin 含量要比小麥高出好幾倍。又如腰豆同埋四季豆，裡面藏住嘅特別強烈叫做 PHA 嘅 lectin， 如果你唔小心食咗未煮熟嘅，幾小時之內你就會狂屙狂嘔，引發急性腸胃炎。豆類另一個犀利武器係 protease inhibitor 蛋白消化酶干擾劑，佢癱瘓我哋腸道消化當餐進食嘅蛋白質嘅能力。再加上豆類入面有一啲人體無法消化嘅糖，呢堆無消化嘅糖同埋蛋白質進入大腸，就會成為大腸裡面嘅細菌嘅超級大餐。細菌一邊瘋狂食，一邊瘋狂排氣，呢個就係點解我哋食完啲豆之後，個肚會覺得脹痛同埋會狂放屁嘅原因。同穀物一樣，豆類有專門偷我哋礦物質嘅小偷 phytic acid 植酸。而大豆更加係帶有類似人體荷爾蒙結構嘅 phytoestrogens 植物雌激素，呢啲嘢喺身體裏面會同你嘅荷爾蒙受體結合，喺某啲情況之下有可能會干擾你嘅內分泌，特別係如果你本身係有甲狀腺功能比較弱嘅問題，大豆更加會增加你甲狀腺系統嘅負擔。至於點樣化解或者係減低豆類嘅毒素，依然係同處理穀物嗰幾招一樣，要浸泡、發芽，同埋用高溫徹底煮熟。浸泡時一定要記得經常換水。今日嘅飲食，大豆同埋佢嘅副產品無處不在，但當我哋參考祖先嘅智慧，豆類從來都唔係佢哋嘅主食，而且佢哋會花幾個月甚至幾年嘅時間去發酵啲豆，做成納豆、味噌或者係老醬油。等啲微生物幫佢哋將啲毒素瓦解乾淨先至敢食。如果你每一日都飲豆漿、食素肉或者食其他大豆加工製成品，你要諗下啲製造商有冇認真咁真係做好剛剛我哋講過嘅一啲排除毒性嘅過程。如果唔肯定，都係少啲食比較好。跟住落嚟，我哋睇下堅果。堅果作為樹木嘅種子，要有充足嘅裝備先至可以存活幾個月，甚至乎幾年都唔腐爛。堅果雖然有堅硬嘅外殼保護，但係佢哋依然有兩大核心武器，就係凝集素 lectins 同埋草酸 oxalates。lectin 我哋之前已經講過啦，而草酸呢，就係植物留喺體內嘅微型玻璃碎片。當我哋飲食令身體嘅草酸濃度過高嘅時候，佢喺體內會結合鈣質，就會形成類似微型玻璃碎片嘅草酸鹽結晶 （calcium oxalate crystals）。呢啲鋒利嘅結晶體經過腸道嘅時候，會物理性咁摩擦同埋刺傷我哋嘅腸道上皮細胞，造成微創傷，甚至乎引發腸瘤。而當游離嘅草酸被吸收咗入去血液，行到我哋嘅尿液裡面，就會喺嗰度再次結晶，成為引致最常見嘅腎結石嘅元兇。愛好健康嘅人最愛嘅杏仁係堅果界嘅草酸之王。就算你剝咗佢嘅皮，做成杏仁粉，入邊呢啲玻璃碎片都絲毫無損。我哋之前有一集講過，叫大家唔好食用種子油，因為佢含有好多多元不飽和脂肪 Omega 6。呢啲不飽和脂肪結構上非常之唔穩定，只要接觸空氣同埋高溫，就會快速咁氧化同變壞。堅果係種子，所以大部分都含有好高、極容易氧化嘅 Omega 6多元不飽和脂肪。市面上90% 嘅堅果為咗好食，通常都會經過高溫烘焙或者係油炸。當你聞到嗰一陣好香嘅烤堅果味嘅時候，喺化學上面，
堅果入面高比例嘅不飽和脂肪，其實早就已經係變壞咗嘅油脂。你以為你嘅廚房已經完全取替晒呢啲唔健康嘅種子油，原來你一啖啖食到停唔到口嘅堅果，正在幫你將呢啲有害嘅氧化咗嘅油脂一一補翻晒入去。堅果由樹上跌落地下，要進入冬眠狀態，捱過寒冬，等大地回春嘅時候發芽。所以堅果入邊含有酶抑制劑 （enzyme inhibitors）。呢啲酶抑制劑好似化學鎖咁，鎖住所有生命活動，等種子暫時進入冬眠狀態。當我哋將一啲未經正確處理嘅生堅果食入肚嘅時候，呢啲冬眠鎖會直接抑制我哋嘅腸胃嘅消化酶。呢個就係點解有啲人隨便食一注生核桃、生腰果或者未經處理嘅生杏仁粉，好容易就會有肚脹、胃痛、消化不良。講到日常食堅果嘅策略，大家記住以下幾點就可以食得安心又健康。第一，一定要適量，每日唔好食多過一注，即係大概20-30克左右，咁樣就唔會無意中吸收咗過多嘅 Omega-6，為身體造成負擔。第二，要買新鮮同最好係真空包裝嘅，咁樣可以減少堅果同空氣接觸而引起嘅氧化。第三，買返屋企之後，一定要儲存喺雪櫃。如果買多咗，要儲存得耐啲，就直接放冰格冷凍。平日食開嗰包，唔好由得佢放喺台面就算，要放返入雪櫃。第四，對本身腸道健康比較差嘅人，要安全食用，就要先浸泡，再用50-60度左右嘅低溫風乾，咁樣既可以打開冬眠鎖，又唔會引起油脂氧化。如果你喜歡自己烘焙，咁就要記得用相對低溫，大概120-150度慢烘，寧願拉長時間。烘焙時候加少少鹽，同埋加啲類似迷迭香呢類有天然抗氧化作用嘅香草。第五，對於有腎結石風險嘅人，就盡量避開杏仁，改食其他比較安全嘅堅果，例如夏威夷果。嚟到呢一集嘅尾聲，如果大家覺得資訊量有啲多，聽到頭都大，好正常啫。咁你叫我不如淨係揀一個最切身相關嘅行動方案俾大家，咁我會同你講，現代小麥入面嘅麩質結構對人體嘅腸道屏障真係一個極之大嘅生化考驗，所以我邀請你做一個2個星期嘅生化實驗，試下暫時將小麥製品從你嘅生活入邊剔除14日。14日之後，留意下你嘅腸道、皮膚，甚至乎你嘅精神狀態有冇改變，等你嘅身體話俾你聽最真實嘅答案。感謝大家嘅時間，如果你覺得內容係有養分嘅話，請 like、share 同 subscribe，下一集見。